偷偷地俾大家一鏡到底睇晒呢個六神岡山王陵嘅會所。呢個呢就係大門口啊，今日係攔住嘅。如果你冇預約啊，又或者唔係動資嘅話呢，就要揾人帶你入嚟嘅。咪一鏡到底啦！最靚嘅係呢一盞吊燈。呢個會所2200平方米，如果有朋友嚟，你就招呼佢坐喺呢度。咁我哋由呢個位置開始轉圈啦。呢個呢就應該係禮賓區啦，即係接待你嚟到呢度保安啊，或者係客服就喺呢度啦。咁我哋入去轉一圈。今日嘅人唔係話太多，因為佢冇開放樣板房俾大家感受一下現場嘅氣氛。呢個係電梯下邊嘅，呢個應該係下邊電梯上去樓上嘅。咁我喺呢度呢，因為其實佢都未完全係做好晒嘅。咁等陣仲會有活動嘅。今日人比較少，可能係因為仲係假期嘅第3日，好多出咗去玩未翻嚟。呢度呢就係會所出去嘅叫做車庫啦，咁都值得一睇嘅。輕輕俾大家睇睇。你到時就停低車庫翻屋企呢，就係由呢一個位置一單元、2單元，因為兩戶噶嘛，一個大堂，兩個大堂。睇下個車庫。咁而家已經係可以將車泊入嚟去車庫噶啦，係咪好靚仔咧？太多客戶啦。再轉個圈，俾大家繞一圈欣賞一下。如果你哋唔急嘅話，真係可以等佢嘅樣板房開放，再一齊過嚟睇啦。敏姐姐線上俾你哋睇下呢個會所先。呢棵叫影山紅，係新花嚟嘅。到時成個開晒嘅話，呢度都係水景嚟嘅，不過而家未完全做好。呢個呢，就係佢哋嘅沙盤區所有嘅證件啦，就係我尋晚同大家講嘅。佢嘅預售證施工許可證等等呢啲證件土地證營業執照等等嘅呢啲叫做不利因素，佢都會全部公示晒出嚟嘅。咁呢個就前期服務協議啦，備案價格啦。咁到時呢度仲會公示翻一啲合約等等嘅。咁呢度呢，到時大家呢可以喺呢度睇翻你要簽嘅買賣合同，可以有時間呢就可以逐隻字睇嘅。咁就呢度過去就恆溫泳池啦。咁呢個係大堂嘅位置。咁我先轉個泳池俾大家睇下。趁而家唔係咁忙，咁就唔使你哋特登走返嚟睇一次會所。哇！喺會所呢個位置咁樣望出去幾靚，幾棵嘅影山紅咁樣去搭配。呢個就係我哋十分期待嘅泳池。呢個泳池嘅最深嘅深度係去到1.8米嘅，俾大家感受一下。我拍得未必係好好咁所以大家將就住睇就係啦。你哋假期有冇去邊度玩可以喺評論區同我傾下偈咯。呢個就係佢哋泳池。好，咁我哋再轉一圈。呢度就更衣室入嚟啦，先消下毒啦。呢個就係佢哋嘅健身房。健身房外邊
都有景觀嘅。呢個係力量系嘅。我哋再慢慢繞一圈。入邊男更衣室、女更衣室啊，呢個就係頭先我哋入去嘅叫做健身房啦，佢叫做律和明。呢個係會所嘅連廊位置啦，呢度就係我哋嘅瑜伽室啦，睇到嘛？不過今日咧，上面應該係未俾影嘅。咁呢度係廁所啦，呢個廁所門口出嚟都好靚。然後我哋又再出返嚟洽談區啦。呢度有個旋轉樓梯，係上去小區嘅園林花園嘅。咁啊，再轉一下啦，大家跟住個鏡頭慢慢睇睇。今日拍攝真係好似偷拍咁樣，一陣又唔俾拍，嗰陣又唔俾拍啊！咁啊，大家欣賞下啦。今日係會有啲點心啊、食品啊，去招呼一啲佢哋開發商嘅高層領導啦，或者係我哋一啲已經係可以有優先資格入嚟嘅 KOL 博主啦。咁啊，再過返嚟呢邊2200方，真係比其他嘅會所大好多。咁呢度咧，你睇返啊，呢啲掛畫天下為公，我哋一啲中山嘅標誌性建築嘅畫啦。嗱，咁再過返嚟呢邊，呢個係咩塔啊？我一下唔記得咗。咁俾大家睇下佢嘅書吧啦。哇！真係有朋友嚟約佢喺呢度飲返杯咖啡，都好過出去消費。再過返嚟，呢個畫，呢個中山我哋旗杆河邊嗰個呢啲都係一啲我哋中山宣文步行街嘅一間銀行啦，係咪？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私人宴會廳，呢個小區嘅。哇，好大啊！咁啊，再轉一下先。呢個係我哋中山博覽館，我哋嘅旗杆河嘅橋啊，係嘛？咁啊，再過返嚟，每一個地方都有唔同特色嘅畫嘅。咁喺呢度再轉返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啱啱入嚟嗰個位置啊。咁啊，大約8分鐘左右多啲嘅時間咧，就逛完晒成個會所啦。咁所以如果你哋唔係話十分急嘅，喺依家過嚟齋係睇個會所，可以通過呢個視頻就睇晒㗎啦。OK，咁啊到呢度為止啦。